其實咧，人死咗，醫生 certify 就要 close file， 而你都要學識 close file。我似佢嘅話，佢冇理由咁唔中意我㗎。而家睇嚟咧，係好似你唔中意佢多啲喎。細個當佢係偶像㗎，佢每次練功，我都會跟住一齊練。我覺得佢真係好犀利，但係男無全男唔全女，因為女人會嚟 M 破祖師爺嘅法力。祖師爺講嘅就係真理，祖師爺緊要過自己個女。嗱，文哥點諗我唔知啊，但係你自己點解唔直接問下佢點諗啊？點問啊？你咁驚，你係驚聽到一個你想聽到嘅答案啦，定係驚聽到一個你唔想聽到嘅答案啊？